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介紹一樣好好用嘅嘢俾大家。咁咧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用咗一啲呢啲咁樣嘅擠擠咁樣嘅用品啦，用到最尾嘅時候咧，佢又未用晒喎。但係咧我撳嘅時候咧又撳唔出喎。咁咧抌咗佢又好嘥。咁咧有咩辦法可以更加有效咁樣去用呢個剩低嘅液體咧？咁我哋咧就可以試下咧，用我而家喺淘寶咧，我買咗一副非常好用嘅呢啲咁樣嘅蓋。咁咧佢有大中細碼嘅喎。咁咧而家咧我咧呢個咁樣嘅樽口咧，我就用一個大碼。咁咧呢個大碼咧就要有少少力咁樣先可以吸到落去。咁咧佢就唔會漏啦。咁啊呢個咧你就冚翻住佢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你倒轉佢嘅時候咧，你擺喺呢度，可能擺一段時間啦，或者擺一兩分鐘咧，咁佢咧啲液體流晒落去嗰啲我哋呢啲嘅清潔液啦嚇，流晒落去之後咧，一陣間擠嘅時候咧就可以擠到出嚟噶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再試咯。過咗2分鐘啦，咁咧而家我哋可以試下睇下咧，我哋擠出嚟咧係咪會容易好多啦？我哋打開佢先，跟住咧我哋擠，哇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咧就擠晒啲洗手液出嚟，好方便噶。